咁咧華燈初上咧，到到夜幕降臨嘅時候咧，呢度咧就係展示咗芝加哥歌劇院輝煌嘅一面嘅。咁樣啦，喺呢個歌劇院裏邊咧係孕育咗好多美國嘅著名明星啦，好似 Michael Jackson 細個嘅時候 ，Jackson 5嘅時候已經喺度開始表演㗎啦。咁咧即係耐唔耐咧好似佢個妹妹嘅咧 Jackson 咧，都會喺呢個場館裏邊舉行一下演唱會咁樣嚟懷念一下個人即日輝煌嘅呢個舞台經歷嘅，亦都係可以見下當地芝加哥嘅唔同嘅粉絲。咁我哋而家咧見到嘅前面呢個模仿Whitney Houston 嘅表演者咧，咁佢就係做一個現場嘅示範嘅免費嘅表演嘅。咁其實佢嘅質量啦，可以係講係具有一定嘅專業程度啦，咁樣所以咧亦都旁邊有好多人喺度圍觀㗎噃。